加好啊！琴日發咗嚿粉咧，擠喺個雪櫃啊！今朝攞嚟整個葱花卷啊！試下攞個煎湯嚟煎熟佢，睇下得唔得？哎呀，咁黐！手冇油，應該琴日放多啲油，發嚿粉就啱，唔使黐晒個膠袋，真係。放少油唔得啊！真係啲粉呢，調好較好嗰時呢，擠個雪櫃隔夜呢，真係好韌性好啲噶喎，哇！放啲葱落去，再捲嘅起身。呢次啲粉我用咗嗰啲黃砂糖啊，所以咁嘅顏色唔夠白淨。放白糖呢就白淨少少，我放咗黃砂糖。有時呢，朝朝食早餐呢，都好頭痛嘅啫，都唔知食乜好嘅啫，所以乜都好學嚟整嚟食下。少啲油得黐黐粒嘅喎，係咪同啲油有關呢？係咪同啲糖有關呢？差一個冇葱添，點算呢？冇葱我放乜嘢好啊？放芝士得唔得啊？試下放幾粒芝士落去，放啲芝士落去。OK， 我哋開煎烹嚟煎佢，煎熟佢。好啦，我哋攞過嚟呢邊煎啊！我放咗嚿不提油啊，攞嚟煎。
係唔係時時見我整啲嘢呢？好難睇呢。係啊，我都係學嘢㗎咋。我唔係咩點心師，唔係咩廚師。唉，都係學嘢依家。只係又鍾意分享，鍾意睇我整嘢嘅，就唔該加關注啦。俗語有句啦，人啊，活到老啊，學到老啊，係咪？唉，乜都好，而家有時間，多啲學下嘢啦。冇油呢度，放啲油，稍微煎一下一邊，再反返過嚟。跟住我哋陣間呢，要加返少少水落去，冚下蓋，焗下佢。好，加返少少水。跟住冚返個蓋。我係用中火，我驚用大火呢一下燶晒個底，所以我用中火，慢慢邊煎邊焗咧。唔係咁夠水，灑多2滴水。照計應該得啦。搣開呢個睇下，哇，好辣啊！哦，熟晒，好靚。好好食。呢次呢，要放返多啲水，因為呢幾個大個啲啊，所以放返多少少水啊！陣間呢個係芝士啊，唔夠葱啊，剪咗啲芝士試下。我想佢嗰啲呢，好似呢啲咁啊，可以爆開咁。可能會好睇少少，所以我要煎嗰邊先。唔錯，咁樣整份早餐食都 good， 唔錯，幾好食，試下。一下唔記得掛住食。OK， 之前我放返多少少水。好。OK 啦。好辣啊！得咗啦，
調翻轉係咪靚啲咧？裂開咗呢嚿芝士啊！陣間拆開睇下。呢邊嘅開始嘅細細個，哇！呼呼，真係得咗！哇，辣啊！葱花件啊，又快脆又簡單嘅早餐就搞掂啦！你好似整麵包咁，砌好啲粉咧，就擠個雪櫃，隔夜第二日朝早咧就攞返出嚟，剪好啲葱，就放落個煎盤嗰度煎啦，煎幾分鐘得啦。但係咧，我唔知你整幾大個啊，就好難估計幾多分鐘啊。我放咗芝士呢個，都睇到有芝士喎，真係喎，不過好少芝士，都唔錯喎，放芝士，咁大個啊，6、7分鐘就得咯，真係好快一個早餐。Good， 今日分享到呢度。Aloha and mahalo. Please subscribe to me. Bye bye.